一對一，馬龍落咗個下馬位啊！即刻就落殺手啦！發球，快短，控制個波，放高球，哇！1-1，嗱，呢個咧就係許欣精靈啊！佢見到阿馬龍想反攻啊，打一個對角斜角。 好犀利啊！呢個變線，咁但係頭先我哋都欣賞到馬龍嗰種防守能力好強啊，攻守兼備嘅球員。哇！呢個就係啊，表現好波。阿球證先生點比分啊？咁樣計邊個波咧嚇？我諗可能可以得兩分嘅啦。計兩分啊！好啊，三分。一對。 篮球员咧系好有创意啊，尤其许欣啲直板咧咁有思维嘅，高难度啊真系，同时间打两个波，杂技式打波，2-2，继续啊！ 我谂平时好少见到噶啦，大家都。平时有冇咁样练波啊？我想问。其实呢啲系一种练跳跳同埋体能，包括反应嘅一个练习方法嚟嘅。好厉害啊！哇，现场观众俾多啲掌声。多啲掌声啊！3-2。嗱，我话俾你知啊，你哋越多掌声啊，佢哋就越多古灵精怪嘢噶啦。这球不是算3分吗？ 阿马龙提意见，佢赢3分啊，不过冇可能啊，乒乓波赢系赢1分嘅啫，其实，你可以打3个波，但系得分。好波，3-3。教练好似个波未落台喎，好似。马龙有意犯规，其实让一让对方。 又嚟咯！4-3，好。我唔知。好波啊！嗰边啲记者朋友影唔影到呢张相啊？真系好经典啊！真系坐喺度打乒乓波。 呢一個高難度嘅轉身，哇！左右手都打，左右開弓啊！4-4，我哋俾掌聲馬龍，俾啲掌聲馬龍，好厲害啊！坐完喺度打，再左手交右手，右手交左手打，好高嘅技巧。 啊！仲有時間同啲 fans 打招呼，真係犀利真係。又嚟咯！啊，一個拉球，一個防守。4-4。好明顯，馬龍係有啲攰啊嘛，大家再俾熱烈啲掌聲俾佢，等佢跑快啲。等等等等，暫停暫停暫停，你發球，馬龍發球。4-4。 馬龍發球，我哋睇下佢哋有咩精彩嘅表現啦。反手轉圈咧係一個高難度技術嚟嘅，係喺乒乓波入邊表演咧最難嘅一種，係要經過長時間訓練先知嘅。 6-4。阿教練，。 教练啊，因为时间关系，要改打7分先得。许昕，等一等，因为时间关系，现在只能打7分啊！马龙加油啊！<笑><笑>
OK。 哇！你睇嗰啲力度幾大，打到埋台，打到去邊嗰度嘅籃板都打埋啊！馬龍加油啊！繼續。哇！我跌落六對六啊！好精彩！我哋俾好熱烈嘅掌聲啊！許欣啊，要！啊！決勝分，決勝分，決勝一分。好有戰術嘅一個發球啊！七對六，馬龍從後趕上。係俾掌聲咧，就係兩位。暫停，暫停，暫停。你發球，馬龍發球。啊！四對。馬龍發球，我哋睇下佢哋有咩精彩嘅表現啦。反手轉圈咧係一個高難度技術嚟嘅，係喺 band ball 入邊表演咧最難嘅一種，係要經過長時間訓練先知嘅。落地射，阿教練，教練。教練啊，因為時間關係要改打七分先得。許昕，等一等，因為時間關係，現在只能打七分啊！馬龍加油啊！一對。誒，籃球員咧係好有創意嘅，尤其許欣啲直板咧咁有思維嘅。高難度啊，真係同時間打兩個波，雜技式打波，二對二，二比二，繼續啊！我想平時很少見到㗎啦，大家都平時有冇咁樣練波啊？我想問，其實呢啲係一種練體調節同埋體能，包括反應嘅一個練習方法嚟嘅。好厲害啊！哇！現場觀眾俾多啲掌聲啊！掌聲啊！三對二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哋越多掌聲啊，佢哋。一對零。一上嚟啊，馬龍落咗個下馬威啊，即刻就落殺手啦。發球，快短控制個波，放高球，哇！一對一，嗱呢個咧就係許欣精靈啊！啊，佢見到阿馬龍想反攻啊，打一個對角斜角，好犀利啊！呢個變線，咁但係頭先我哋都欣賞到馬龍嗰種防守能力好強啊，攻守兼備嘅球員。哇！呢個就係啊，表現好波。阿球證先生點俾分啊？咁樣計邊個波咧？我諗可能可以得兩分嘅啦。計兩分啊，好啊。三分。我唔知。好波啊！嗰邊啲記者朋友影唔影到呢張相啊？真係好經典啊！真係坐喺度打乒乓波。呢個高難度嘅轉身。哇！左右手都左右開工啊！四對四，我哋俾掌聲馬龍，俾啲掌聲馬龍，好厲害啊！坐完喺度打，再左手交右手，右手交左手打，好高嘅技巧。啊！仲有時間同啲 fans 打下招呼，真係犀利啊！真係又嚟咯！一個拉球，一個防守。射定，好明顯馬龍係有啲攰啊嘛！大家再俾熱烈啲掌聲俾佢，等佢跑快啲。係越多古靈精怪嘢㗎啦。
这球不是算三分吗？马龙提意见他赢三分，不过冇可能啊，乒乓波赢系赢一分嘅啫，其实你可以打三个波，但系得分。好波，三对三。教练好似个波未落台喎，好似。马龙有意犯规嘅，其实让一让对方。又嚟咯！四对三。